本節目為家長指引類別，部分內容涉及不雅用語，敬請家長留意。終於都放工，我想快啲返屋企食飯，去巴士站等車先。唔好意思，因為部車壞咗，唔該落車轉下一班車。依家先嚟壞車，係咪玩嘢啊？壞車有得傾幾時壞嘅咩？你係咪我啊？我邊有你啊？我淨係叫你喺嗰度排隊啫。咁你仲講咩啊？吸骨啦你！咁你夠打尖啦！我邊有打尖啊？我嘅你照下塊鏡先啦！你繼續鬧，唔好上車啦。Meanwhile